如果有啲人咧要求我哋去做一啲事，但係咧又有違我自己本人嘅意願，即係如果我應承佢，我又好鬼內耗，但係如果我拒絕佢咧，我又好驚我自己會中後遺。咁我呢啲情況其實我應該點做咧？咁個場景係點樣嘅？其實係因為我咧同我嘅先生咧2年前分開咗，近排新年啦，咁佢屋企咧嘅人咧就想我帶2個小朋友去屋企拜年，咁但係咧就唔想我出現。咁我頭腦上我好明嘅，即係我同我前夫分開咗啦，我小朋友其實都同佢哋有血緣關係，唔應該因為我哋兩公婆分開，即係影響咗佢哋嘅家庭關係。但係我又好擔心，就係我擺低個小朋友，我唔在場，佢哋就會喺我小朋友面前講好多可能誣蔑我嘅説話，去離間我同我嘅小朋友嘅關係。因為我心底裏邊其他答案我真係唔係好想帶佢去，咁但係我又好驚我拒絕佢，又好似變咗壞種子。你點解會覺得拒絕佢哋你會種咗壞種子咧？其實首先第一樣嘢咧，要梳理嘅部分就係咧，喺個溝通過程當中咧，會唔會種下唔柔和言語嘅種子？你有冇試過被人拒絕你係好舒服㗎？有冇試過被人拒絕你係好唔舒服㗎？所以因此咧，首先第一個可以同你梳理嘅位就係咧，其實你去拒絕佢唔等於你種咗唔柔和言語嘅種子，因為你可以好柔和咁拒絕對方。有啲情況係我唔能夠拒絕㗎嘛，譬如可能喺工作上，我嘅上司會要求我做一啲嘢，而我覺得嗰件事本身有問題，但係上司會覺得你必須要做到。喺呢啲情況，我又可以點處理咧？頭先你講係咪你怕種下咗拒絕嘅種子係咪？然之後將來會俾人拒絕啦，其實。當你上司俾一個 assignment 你，如果你發現咗呢一件事情你做唔到嘅，最直接你應該同佢講我做唔到咯，或者可能係要諗其他嘅方法咯。因為如果你明知做唔到，你應承佢，咁你咪講大話咯。講大話係一個唔誠實言語嘅種子。我哋只能夠盡量喺呢個當下俾最好嘅選擇或者最好嘅 solution 對方。咁所以頭先你講個情況就係，如果上司俾一個你做唔到嘅嘢，你或者可能係俾一個唔好 solution你反而去欺騙佢，揀去做，咁咪種一個唔誠實言語嘅種子咯。如果你去同佢講，其實嗰個 foundation 嗰個來龍去脈，令到佢好愉悅咁接受呢件事，都冇種喺一個唔柔和言語嘅種子啊。我發現好似我喺呢場景嘅時候咧，唔係好識得點同佢哋溝通。好好啊，我覺得你發現到成個核心啦。其實我哋溝通嘅本質係希望大家互相去了解對方，甚至乎喺個過程當中揾到最好嘅解決方案啊嘛，而唔係單方面去承受所有嘅壓力。所以呢個亦都唔係一個好人嘅表現。有冇聽過叫爛好人啊？爛好人就係其實你咩都 say yes 啊嘛，但係你做唔到。結果咪成為咗成個家族嘅拖油瓶，食晒所有嘅死貓，覺得自己好委屈。但係調翻轉，你唔係幫緊大家溝通上面攞更加好嘅結果咯。因此今日你學識咗種下有意義言語嘅種子啦，就係當你能夠去給予一個團隊更成功成長嘅方案，呢個咪就係一個令到將來啲人會更加聽你講嘅一個核心嘅種子咯。